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's Hobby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呢部 PBM Bandai 限定嘅精神感應吉姆。咁佢係出自呢個高達創戰記裏邊嘅 GMG 反擊。係啦，咁今次咧我會分為2-3 part 嘅。咁呢一 part 咧先係講翻個簡單開箱同埋數組嘅簡介先。型號就係精神感應吉姆啦。咁咧先數組俾大家睇下先。咁佢嘅特色咧就係擁有一個吉姆頭、巨大嘅身體，由神秘嘅團體操控，出現喺伊藤正人面前，重現咗吉姆頭嘅造型，配搭巨型嘅身軀，頭部擁有一個小型嘅光速火箭炮。佢嘅機身咧係用黑色，係用紅色做基調，使用咗多種嘅色調咧，層次感突出嚟。而且佢有變形嘅能力，可以變成機動戰士形態啦，或者飛行嘅堡壘形態。咁佢嘅武器咧就係佢嘅防護盾啦。係啦，冇錯，佢就係得一個防護盾嘅啫。同埋佢嘅另外一啲武器咧，就應該係佢嗰10隻手指啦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個外盒啦。外盒沿用於 PBM Bandai 嘅單一式嘅設計啦。咁其實咧清楚嘅師兄咧都知道佢其實係用咗HG 重高達嘅模型去做嘅，只不過係唯一一個新規嘅咧就係佢個吉姆頭啦。咁大家而家先開一開箱同大家分享下先。呢個就係佢個說明書啦，就係一個PBM Bandai 裏邊嘅精神感應吉姆。咁佢亦都係有2個形態，咁大家可以慢慢睇一睇個說明書先。咁說明書基本上咧，我相信係同 HG 嘅重高達9×9係一樣，除咗佢個頭之外。咁而今次咧，其實就可以睇翻佢啲件咧，因為其實佢每件咧都大件，咁所以對於數組或者上色嘅朋友咧，都應該好友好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始終係一啲比較舊年代嘅設計啦，咁所以變咗好多無縫啊，或者係水口嘅打磨咧，係需要比而家新型嘅 HG 更加多嘅。咁我會之後喺每一 part 分享嗰度咧，會再細細咁樣講下我邊啲位係做咗無縫，邊啲位係需要特別去打磨嘅。咁而家睇翻啲件咧，其實都會見到，因為佢始終模型嗰啲件都大件，所以佢啲水波紋咧就一定係會有噶啦。咁所以變咗數組嘅師兄咧，提一提，除咗你要處理好個水口之外咧，最好之後再噴一噴燒乾去消除咗佢啲水口紋先。係啦，咁開箱基本上咧就睇到呢度啦。咁記得我係 W's Hobby， 咁我會定期不定時咁樣咧分享一啲新模型啊開箱片俾大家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個頻道咧，記得讚好啦、訂閱、分享支持下。好啦，開箱就睇完之後啊，後邊咧仲會有佢模型嘅360度影片嘅，所以大家唔好走開，繼續睇啊。係咁先，多謝晒，拜拜。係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佢吉姆嗰個綠色件嘅頭啦。咁同埋佢一啲舊嘅 HG， 始終咧佢係會有一啲螺絲位係要做固定嘅。而家咧就係再數組起俾大家睇翻佢個形態啦。其實佢砌完出嚟之後咧，基本上同 PGU 高達咁大嘅，咁所以擺出嚟咧都幾有霸氣，同埋都幾襟睇。同埋始終佢係一啲比較新型嘅 HG 咧，頭先講過。咁佢啲關節基本上係用好多 PC 軟膠件去嘅，咁所以變咗耐咗會唔會企唔穩啊？咁我相信如果你唔係擺啲好大嘅 pose， 你就咁施震應該冇問題。咁但係始終佢個盾有翻咁上下重，咁所以變咗耐咗佢啲 PC 膠軟件有機會會舉唔起個盾，要垂直擺咯，就係咁啦。咁嗱，分享到呢度先。咁如果中意嘅記得多啲讚好訂閱支持下小弟嘅頻道，係咁先，多謝晒，拜拜。我係 W's Hobby。